啊，歷史悠久嘅廣州動物園啊，歷史悠久啊，咩啊？起碼有78年咯。廣州動物園，景點啊，例牌菜。地方就大嘅，咁呢個廣州海洋館，呢個應該係要再買門飛嘅，好似喺裏邊。哇！睇海豚表演係人頭湧湧啊，都唔知影乜啦，所以求其算數啦，冇嘢睇嘅。哇！咁快又有晚餐食啦！哇！呢個晚餐有邊爐打，原來係。我數一數個甜品區啊。咦，擺得幾靚啊！今次丸仔，哇！甜品。生果沙律啦，咦？呢個擺得幾靚喎！沙律好，有魚生，都係嗰啲咁嘅嘢啦。空緊嘅客，日本腸、台灣腸，睇睇啊！湯麵火鍋。佢撈起啊！有個特別節目啊！酒店送呢個生日蛋糕啊！哇，真係搞嘢哇！火狗場啊！好嘢！好，非常之開心。呢個好有愛心、暖心。哇！啲紅帽我哋啦。嗱，個驚食生蠔啊，而家係蒸熟咗佢。肥牛啦，羊啦，飽晒啦！粥底火鍋，玩咁耐係啊，玩到謝。攞蛋糕同埋傻嗨啊！恭喜發財啊！發財耶！原來仲有個朱古力塔喎，不過雪糕系列就唔識，依乎唔識，依乎唔識。哇！真係 happy！哇！整埋個 JBL 喺度唱喎，原來唔怪之咁好光啊！跟住啲有腸仔、食麵啲，熱食，壽司魚生啊，得啦，都差唔多。海鮮巴，最先頭先睇咗啦，海鮮巴，有熱情果，咁多。呢個就係融創嘅綜合樂園啊，融創樂園啊，呢個就係唔係咩喎？唔係滑雪喎，係一個機動遊戲啊，同埋有馬戲表演。不過原來係全部都要收費嘅。呢個旅行團係包你入場，但係裏邊嘅嘢全部都要玩嘢，再要收費啊。最貴嗰個係99蚊，個飛越廣東啊，真係樣樣都要同你計錢啊！又話有10蚊20蚊，有一個最平嘅就係風箏翻飛20蚊先至係20蚊，同埋好多。有啲係限制你玩嘅，就係60歲以下，你60歲以下有得玩，60歲以上冇得玩。唉，到你啦！啊，嗱，摩天輪啊，得個輪啊，冇得坐住嘅。而家唔知係咪有巡遊喺度，喺度攔晒線啦，已經開始。又嚟揾廁所煩啦。個區幾夠大啊！花車巡遊啦。哇，靚女啊，中堂好大啲，哇，好青春啊！而家個圍住喺度睇呢個花車巡遊啊！哎呀，嚟唱歌啦，唱唔唱歌？哇，羊呢隻馬啦係〜
喎，哇，靚靚飛機啊！完啦完啦，啲人都跟住去啊！哇，係咁跟住個大隊解纜。睇下咩食先。今朝即刻嚟掃一掃個早餐場先。睇下呢啲，哇，正喎！呢啲煎雞仔，又係呢啲啦。整個沙律，哇！有啲芝士鹹牛。早餐生嗰個蘋果仔，哇！有哈密瓜啊，碎多士蘋果，呢啲早點。哇！咁早有豆腐花，正喎！好靚，豆腐花開齋嚼佢一碗先啦，即刻嚼佢一碗先啦。豆腐花就我呢啲趁早食啦。食乜嘢攞？哎呀，要執多啲先，頂你個肺！
執嘢先，執嘢先。呢個字落番薯、烚蛋、熱啦、蛋、橙汁火腿都死，早餐腸、豆、菜、熱牛奶豆漿、油炸鬼、水汁杯，冇嘢咯，差唔多。閃啊！離開呢間 Holiday Inn 啊，都係俾人收購咗㗎，俾 Holiday Inn 收購咗嘅。呢間個質素就好過琴晚嗰間質素，嗰間都係 Holiday Inn，都係俾人收購，即係食物好啲。第一間就哇食物唔充足，嗰啲嘢，呢間就叫做食物充足啦。你睇呢個千古情啊，一生必看嘅表演啊！廣東千古情啊！西樵山啊，去西樵山睇表演，千古情啊，就係啦，千古情，準備入場。